次試下用新嘅起針方法。嗱，你話我用翻舊嘅方法得唔得啊？都得嘅，不過我哋睇下，你可以試下呢個新嘅方法個效果係點。我哋用4支短針嚟織呢頂帽嘅，咁而家我哋起呢一把心咧，就起喺3支短針上面，將佢平均起上去啦，織起上嚟我哋就會容易織啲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轉過去一支針嗰度繼續起啦。第3支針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帽邊啊，我哋喺度咧開始織個花紋咧，就係咁樣織嘅，2針低，3針高。
嗱，就係咁樣繼續織落去啦，全程都係咁樣織，氹氹圈咁樣織。一行咧，我哋叫做一個圈嘅，慢慢織，織到佢約莫係22到25 cm 公分，個帽就差唔多夠深㗎啦。我哋開始減針啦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咧就係起針嗰個位嚟㗎。我哋咧有條繩畫咗喺度嘅，係啦。呢度咧係個起始嚟嘅，開始嚟嘅。好，喺呢度開始減針，減個帽頂啦。減針方法咧就係咁嘅。呢度第一次減針咧，我哋就咁樣減，織咗2針低啦，然後織1針高。剩低嗰2針高咧，就2針織埋1針，係就係咁減法啦。成行或者呢個圈都係咁樣減。好啦，我哋織咗一個圈嘅減針啦。咁咧，我哋喺呢度咧就唔加唔減啦，照住啲紋織2針低，2針高，係啦。頭先我哋有3針高噶嘛，俾我哋減咗，而家咪剩翻2針高咯。咁我哋織1個圈。好啦，嚟啦，我哋第2次減針啦。第2次減針咧就係咁嘅，2針低針織埋一齊，減咗佢1針，跟住嗰2針高嘅我哋織咗佢，係啦。咁咧後邊都係咁啦，2針低針織埋一齊，再織2針高嘅。好，而家我哋減完第2次之後咧，呢一行又係我哋唔加唔減，1針低，2針高，係啦，1針低，織1個圈。嚟第3次減針，就將嗰2針高減埋佢啦，織完低針，
織咗2針高針，好，繼續減針咯噃。同樣啦，我哋即一行唔加唔減啦。咁呢一行就係低針高針、低針高針、低針高針，即一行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收咗個帽頂，咁咧我哋就剩低嘅冷咧拉長少少，因為我哋會將所有個圈圈咧穿起晒佢，然後將佢索緊。我哋睇下點樣做咯喎。就係咁咋，3支針剩低嘅圈圈咧，我哋全部圈起佢，冇乜特別技巧，然後將佢拉緊佢，佢就好靚㗎咯喎。好，拉緊佢，全部將佢咧均勻啲啊嚇，唔好一度鬆一度緊啊。好，唔好意思啊，拍嗰陣時咧放歪咗。好啦，拉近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再咧兜多一個圈，咁呢個圈咧就穩陣好多啦。然後我哋將條冷咧收埋喺個底嗰度，反轉睇下先。哎呀，黐咗隔離添，唔緊要，掹翻佢出嚟。咁咧，我哋收咗條冷咧，剪咗佢咧，就完成啦。
帽邊嗰度有條拉，都收埋佢，咁頂帽就織完㗎啦。織好啦，幾好睇。呢頂帽，我覺得咩人都適合㗎喎。你可以用唔同嘅顏色去配嘅啫喎，又實用又好睇，試下。